你真係睇下，雲南啲景真係好正，你睇下啲日落靚爆啊！跟住呢度啲景又正喎，所以都可以解釋到點解我成日會嚟雲南噶啦。咁今日嚟嘅目的就好簡單嘅，寫晒喺度噶啦，心靈揀柏智七啊！咁啊，黃心凌要做柏智七嘅代言人啊，Go！呢啲景真係正到啊，平時見唔到啊，嚟到雲南先有噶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揸住自己嘅車嚟到呢度度假幾正啊！我真係好中意呢隻色，但係呢隻係脆嘅，唔係灰色。但我都覺得嗰隻最好睇。呢度係咪灰色好睇哦？而家打下灰色好睇喺公屏上面啊！哇，真係好靚！即係平時呢啲石屎森林多啊，嚟到真嘅森林你就覺得，好想喺度過一晚夜係咪？到啦！我真的也很开心，很荣幸成为柏智七的代言人。我今天在上台之前就已经有听说，我的歌迷已经下定了柏智七，我只能说真的很有眼光。希望这首《单单单》能够把广汽丰田柏智系列想要守护用户、用心担当的心意传递给更多人。谢谢大家，謝謝。好啦，咁啊睇完呢一個黃心凌啦，咁今日呢個用戶大會最離譜嘅係咩呢？就係呢個電池嘅問題啊！因為之前呢，其實廣豐嘅兜底呢，就係兜嗰個電池池，或者你嘅電池衰減，佢會換新電池俾你，咁啊大家用電車度放心好多啦。咁今鋪離譜係咩呢？佢呢粒電池超咗8年嘅質保，如果佢出現電池故障，廣豐都會換粒新嘅俾你。然後電池着火，無論係佢本身自己自燃，定係話你真係撞咗車，跟住炒爛咗，佢着火，佢都賠俾你。只要你唔係自己點着佢，佢都會賠翻俾你嘅。電池熄火，用戶零責任，廠家全擔責。所以今鋪咧，關於嗰啲驚用電車嘅朋友咧，其實今次呢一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兜底嘅，而且離譜，而且仲有一件更離譜嘅係咩呢？無論係柏智七嘅，定係柏智3X嘅車主都會受惠，所以你可以睇得出啦。廣豐今鋪對佢有電池有幾大信心啊！癲啊！我真係唔知會唔會有人去搞㗎，反正你睇到嗰台嘢，你會發覺越嚟越喪啦！今年呢啲新能源車。除咗電池之外咧，今鋪佢哋仲宣布咗後面嘅 OTA 計劃啦，咁啊好快我哋應該就會有哨兵呢個功能啦。跟住關於呢個 Momenta 嘅話咧，咁佢會有一個新嘅升級啦，包括掉頭啦，跟住喺城區領航輔助嘅時候會有啲避讓啦。咁其實會令到呢架車嘅資格更加之好用啊！反正會有更多嘅細節去 upgrade 呢架車啦，所以呢個都幾好嘅。呢個從舊年開始嘅呢個豐田柏智3X到依家嘅柏智七，每次嚟佢哋呢個用戶大會咧，你都會對自己架車更加之有信心嘅，正啊！難得有一次豐田都會為佢自己架車上一個代言人，好耐冇見過呢個場面啦，先啦，翻去瞓啦。